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啊。咁啊，老實講啦，有陣時咧，我特登揸車咧出街啊，唔係因為想出去飛啊，而係純粹想逃避下個現實。咁我哋呢啲做男人嘅咧，工作啦、屋企啦、同另一半嘅關係啦、未來會係點啦，好多嘢都要頂住嘅。但係又唔可以喺人哋面前嗌辛苦，扮堅強，扮晒嘢咁，係咪？咁啊，對我嚟講咧，呢架車唔止係一部車嚟嘅，佢仲係我嘅避難所嚟嘅。咁啊，今日就想同大家傾下男人車同埋點樣去釋放壓力嘅。咁啊，而家見到我啊，你哋可能會覺得屌你啦，揸住架 GTR 又做緊自己中意嘅嘢，咁啊邊度夠你玩啊？咁啊，但係事實係咪咁呢？事實就係你嘅身份越多，壓力就越大。咁啊，日頭啊，我又做健身教練嘅，做老闆啊，咁啊又要對住我啲學生喎，一日咧真係上10堂8堂啊，咁啊對我個教練團隊負責啦，又要咁啊，我都要養住班人噶嘛，咁啊唔係收咗工就算嘅喎，要點樣令即係令我啲員工進步啦，令我啲學生可以進步啦，咁啊諗個場點樣營運落去啦。咁我呢行競爭好大噶嘛，咁啊係人都開得嘅，係啊行外人又話離開，係啊開完又搞唔掂，係搞到我哋呢行啲形象差晒，成日好似做唔住執笠咁。咁啊我呢檔嘢咧搞咗7年噶啦，係啊。咁啊同一時間咧，我又想玩下 YouTube 喎。咁啊因為我之前講過，我真係中意創作嘅，咁啊我係咁試咯，係啊。咁啊成日都喺諗下一條片拍咩好咧？啲觀眾想睇咩呢？點樣可以講中大家嘅心聲呢？係啊，屋企人呢亦會好擔心我嘅喎，佢哋會問我：喂，你做教練可以做到幾時啊？幾多歲啊？做到之後有咩打算㗎？幾時會穩定啲啊？咁幾時先可以唞下休息下㗎？即係好多問題啊！成日都喺度問。咁啊，佢哋又唔係逼我嘅，係啊，我有自己嘅決定啊嘛，我嘅人生。咁啊，但係我自然都會覺得，喂，我唔可以跌低嘅喎，唔可以冧嘅喎，一跌低咗，咁啊，成個世界咁啊跌咗落嚟咁咯。咁啊，再加埋男人有時都幾矛盾嘅，一方面咧又成日要扮冇嘢，係啊，扮到好撚勁咁樣，係啊，另一方面咧身體又會俾個息怒你嘅喎，係啊，話你知啊，其實你已經好攰啊，喂，要唞下喎，真係。咁啊，跟住我又諗啦。如果有一日我真係冧咗，搞唔掂啦，咁我身邊啲人點算呢？咁啊就係喺呢啲位咧，我又開始發現咧，原來坐喺架車入邊嗰段時間咧，係真係好少數可以坐喺度慢慢思考人生嘅時間嚟嘅。咁啊，好多女人都會問：喂，點解啲男人咁中意車㗎？其實好多女人都中意車㗎啦，係咯，唔止男人啦。啲女人手車仲辣過啲男人啦，係咪啊？有啲男人係咯，唔知做乜咁啊！但係對我嚟講呢，咁答案就好簡單咁啊，因為喺架車入邊，我做翻自己就得啦，係咪啊？你唔使有個假面具啊嘛，唔使對住呢個咁樣嗰個咁樣扮撚晒嘢咁。咁啊，特別係夜晚啊，條路啊靜靜地咁啊，聽住啲引擎聲啊、風聲啊，完全唔趕時間，係啊，慢慢滋滋悠悠咁樣遊車河呢。咁啊，嗰一刻咧，我真係可以完全放空啊，咩都唔使諗咁樣。咁啊，喺現實世界裏邊咧，其實你付出幾多咧，都未必有幾多回報。但係一架車，佢個油門、軚盤、迫力，係啊，甚至乎冷氣啊，同啲音樂啊，全部都聽撚晒你話，係啊，係咁就係咁，係啊。咁啊，可能到對好多人嚟講咧，車唔係必需品，佢哋就會話：喂，成日上網睇到啦，屌！喺香港揸車戇鳩嘅，係啊，call Uber 啦，搭的士啦，得啦，你最撚醒，呢個係你嘅選擇，係啊，你唔好教鳩我做嘢。咁啊，但係好多人嚟講，對好多人嚟講啊，包括我自己啊，呢個係唯一一個我可以暫時放低咗個電話，係啦，唔使覆 WhatsApp，係啊，唔撚使你鳩人，係我揸緊車，係咪？咁啊，唔使戴住個面具扮嘢，想去邊就去到邊嘅私人空間。咁啊，呢架車啊，咩車都好啦，係啊，部車都好啦。咁啊，對我嚟講呢，就係咁樣就存在咗喺度啦。
咁啊，起碼佢唔會問我，喂，你今個月條數點啊？將來點啊？佢淨係問我，即係架車啊，淨係會問我，喂，今晚去邊啊？同我去邊啊？咁樣咯。你要擬人化啊嘛，呢個車係咯，你陪佢，即係陪你最多噶啦個時間。咁啊，講真啦，架車本身都係壓力嘅來源嚟嘅。咁啊，養車成本高，泊車保險、保養乜差係啊，都唔平噶啦。咁啊，大家都知噶啦。咁啊，我之前有條片講過啊，好多人睇嘅。咁啊，有人認同，有人唔認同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啲都係自己選擇啦。我中意去邊度整係咪？幾時換油係嘛？即係好似你幾耐剪一次頭髮，你2個禮拜剪一次頭髮，唔通我又話你戇鳩咩？係咪？係咯。咁啊，加埋而家啲人咧就好中意俾好多標籤我哋嘅。揸車一定係戇鳩啊！喂，係啊，得啦。揸 JDM 啊 ，JDM 係啦，就話你係 MK 仔，屌呢啲咁嘅舊車前七把撚。咁啊，係啦，其實真係唔使理人講乜嘅，自己中意就得啦。係啦，每次都有人咁同我講嘅，係啦，我都係揾嘢講下啫。咁真係唔撚使理佢哋嘅，係啦。自卑啊嘛，上一集講咗啦，係啦，心理學嗰集啊。咁咧嗱，現實咧。就係熒幕後面每一個人咧，都只不過係一個好普通打拼緊嘅男人或者女人啦。咁啊，只不過係我咁啱係啊，中意啲嘢咧係車，中意嘅係車咁嘅啫。咁啊，有時我都會諗，喂，頂住啲壓力啦，咁啊又要養車係啊，仲要養呢部咁嘅嘢係咪？咁值得咩？諗深一層啦。如果連呢個出口都冇埋啊，可能我連平時頂住啲壓力啊個勇氣都冇啊！係啊，點頂啊？匿埋喺度呢個樹窿係咪？咁匿完咁啊，又要出翻去面對咯。咁所以我係接受呢個矛盾嘅。雖然佢係壓力，係啊，但係同時都係幫我釋放低壓力、減壓嘅工具嚟嘅。好似我健身操嘢咁，喂，舉起嗰個重量係好辛苦㗎。係啊，你要挑戰，要突破自己啊嘛。你唔係攞個好輕，平時做開好舒服嘅重量就想學人講進步噶嘛？咁但係操完嗰下，我知道自己又進步咗，係嘛？又強壯咗咁樣嚇，呢啲都係一啲正面嘅嘢嚟嘅。嗱，咁講到呢度啦，咁啊，我想特別澄清一樣嘢嘅，用架車嚟釋放壓力就唔等於可以亂鳩咁嚟嘅。嗱，我自己咧有幾條底線嘅，我自己啊，我唔理其他人啊。咁啊，第一咧，我唔會喺情緒爆發嗰下就走晒架車度，屌咁樣就衝出去嘅。通常咧，我就會冷靜10分鐘先嘅，係啊，幾衝動都好，幾撚嬲都好，我都會冷靜10分鐘先，係啊，俾自己平復咗 ，OK 啦，咁我先出去嘅。第二咧，我就會揀自己熟嘅路啊，係啊，咁啊，盡量喺啲冇咩車嘅時間就會揸出去咯。咁啊，好似凌晨啦，或者未天光嗰陣啦，咁我就肯定係熄咗條喉去嘅，係啊，我唔會嘈住人哋瞓覺啊，係啊，因為真係屌我住元朗呢度成撚日有啲人半夜3更喺度響喉，係嘛，嘈撚住晒。咁啊，第三咧，我就唔會當自己車手嘅。對我嚟講咧，我已經冇咗後生嗰陣嗰啲衝動啦，係啊，咁啊，以前僆仔衝動，我諗好多人都係噶啦。咁啊，正常咧，而家揸架車出嚟都冇乜人撩我玩噶啦，咁啊。係啊，因為我自己都揸得好慢，你撩我都冇用，我唔會理鳩你。咁啊，間中咧就有啲電撚以為自己好快，係啊，好似啲芝娃娃咁啫嘛。有冇放狗嗰陣見過啲芝娃娃？係啊，喺隔離鬱鬱癢癢啦，喺度吠啊咁樣嗰啲嘛。係咯，又睇翻上一集啊，係啊。咁啊，我就淨係為咗可以翻屋住，即係翻屋企啊，安全到步，係啊，翻屋企。咁啊，唔一定係 GTR 噶，咩車都得㗎，一架電單車又得。一架單車又得，甚至乎你冇車嘅，你每日都要行翻屋企㗎嘛。你行翻屋企嗰條路啊，都可以係你個避難所嚟啦。一路行，咪一路慢慢諗，係啦，坐低，係啦，喺公園度坐下，咁啊諗完，係啊，自己 hea 下咁先翻屋企咯。係啦，咁啊最重要咧就唔係你揸啲乜嘢車，咁啊而係你會唔會用唔用呢一段時間去好好地慢慢同自己傾下偈。係諗下究竟自己想點，係啦，放鬆下咁樣咯。咁啊，如果你睇到呢度咧，可能你都係一個咧有好多嘢頂住嘅男人嚟噶啦。咁啊，
係啊，我哋做得男人都係咁噶啦，係咪？或者你身邊咧都一定有一個咁嘅人啦，係啊。咁啊，下次你見到有人喺停車場喺架車入面戇鳩鳩咁樣啦，咁可能佢淨係想俾10分鐘、20分鐘自己喺度 hea 下、放鬆下嘅。咁啊，好似我而家咁，我都係坐喺停車場嗰度喺度鳩噏，我都放鬆㗎，我覺得係啊，好輕鬆㗎。咁啊，我唔係話叫大家匿埋喺度逃避現實啦，反而我係想講咧，喺咁多種壓力入邊，如果你揾到一個地方可以暫時放鬆下嘅，整理下自己嘅，咁啊，如果只要係安全咧，唔好搞到人咪得咯，係咪？咁啊，如果你以前或者而家都有一架屬於自己私人空間嘅車啦，係啦，如果以前有，而家有，而家冇，點都好啦，係啦，揾個空間，係啊，咁啊揾到自己一個減壓嘅方法，咁啊你可以喺下邊留言嗰度同我分享你呢個方法啊，你嘅故事啊，因為我好中意聽大家講，分享自己經歷嘅，好多謝大家喺我之前每一條片下邊都用千字文去分享，係啦，咁啊記住唔好收埋自己啊兄弟，係啊，咁多位師兄弟，係啊，我真係中意聽人生嘅，係啊，有啲咩可以同我傾下。咁啊，如果你想我再拍多啲呢啲關於男人啊、車啊同埋壓力嘅片咧，咁啊記得 like 係啦、訂閱同埋撳埋個鐘仔啊，咁啊我會繼續用翻我個方式同你哋一齊頂住嘅。咁啊，下次再見啦，好啦，拜拜。